Hello，大家好啦，我係 Anson 啦。咁今日講下新手如何揾到 A 級 set up 嘅股票啦。咁到底咩叫 A 級 set up 啦？咁其實咧簡單啲嚟講咧，就係你最有把握嘅方法賺到錢嘅方式啦。咁你要有數據證明佢係你賺到錢啦。簡單嚟講就係 MM 米洛爾維尼，佢嘅 A 級 set up 咧就叫 VCP。咁佢最拿手就係用呢個波段收縮，再做突破。買入嘅方式咧嚟賺錢嘅，咁呢個就係米洛爾維尼嘅 A 級 set up。咁唔一定係跟米洛爾維尼嘅，每個人咧嘅 set up 係唔同嘅。咁我今條片咧就係用投機方式嘅四問法嚟製造咗3種嘅 A 級 set up 嚟介紹俾大家睇啦。咁介紹下揾股票嘅流程啦，咁同埋講下仲有 B 級同埋 C 級 set up 啦。咁點解要有 B 級同 C 級 set up 啦？咁好啦，咁首先啦就講下呢個。A 級 set up 有邊我嘅 A 級 set up 有必要有識嘅4樣嘢。你可能有趨勢方向啦，有關鍵水平位啦。你係個 slope 嚟嘅，咁或者你係有量能啊，或者波動收縮啦。咁唔係一定要全部，你唔係全部嘢有齊晒嘅。你可能四選一啦，或者係。呢個係其一啦，咁我一定要有，咁有冇呢個圖形結構啊？咁有冇咩雙頂雙底啊？咩杯柄啊？上升三角下升三角啊？咁你自己呢度咧，咁你揀其中一個就得噶啦。咁可能米洛爾維尼就係波段收縮嘅又有，咁或者我中意嘅係三角收斂咁樣嘅，唔係我自己中意係雙體理論嘅，雙體理論再突破。咁止賺止蝕啊，睇唔睇得清楚啊？有冇 1.5R 嘅止賺啊？2或者 2.5 啦，最好都有。咁好啦，如果你咧答唔清咧，你答唔清到呢樣嘢咧，咁今日唔係你嘅 A 級 set up 啦。咁今次呢條片講嘅兩種A 級 set up 咧，我平時都有用開嘅。咁一種就係趨勢回踩啦，同埋雙體突破啦。咁好嚟下邊有一張圖係示範嘅，用 NVIDIA 嚟講啦。sorry 有啲病。咁第一樣嘢就係趨勢回踩啊嘛。咁趨勢回踩即係點啊？譬如突破完之後回踩落呢個位10 EMA， 跟住之後我就買入，跟住再上去一個 N 型，一個 N 嘅形狀，回踩10 EMA， 跟住就係一個 A 級 set up 啦。跟住之後再嚟一個係雙體突破啦。咁呢度有雙形理論啦，呢個位再突破啦。再買入，咁呢個就係第二個 set up 啦。咁呢度同時出現兩個 set up，咁你呢隻嘢咪就係好嘢咯？喺我嘅角度話，呢隻係好嘢嚟嘅。咁你每個人唔同啦，咁你要做20次或者到30次嘅，即係可能咧你做呢啲嘢咧係賺唔到錢嘅。但係喺我因為成日做呢樣嘢，我對呢樣嘢有經驗，所以呢樣嘢對我嚟講係一個 A 級 set up 嚟嘅。咁啦，咁佢頭先講過啦，你有冇趨勢延續啦？有冇呢個成交量啦？咁你要睇翻啦，你有冇成交量啊？有冇對齊到呢樣嘢？咁頭先 NVIDIA 嗰啲又有趨勢喎，咁又有斜率喎，咁又有能量喎，咁對我嚟講咪係一個好嘢咯。咁每個人唔同嘅。唔一定3樣嘢齊晒，咁啱呢度嘢全部條件齊足晒，咁樣嚟講呢個咪就係對我嚟講咪呢個係 A 級 set up 咯。咁每個人都唔同嘅，咁呢個係其中一種示範嘅方式啦。咁呢個嚟講咧，可能大家咧未必太熟嘅方法，可以再簡單啲少少嘅。咁呢個係講翻少先啦，呢個即係啲 pattern 啦。咁你自己揀一個你中意嘅嘢嚟做啦。咁我而家我介紹一個最簡單嘅方法，就係用 嘅米洛爾維尼嘅 RS ranking 嚟實踐一個最簡單嘅 A 級 set up 啦，可能比較新手容易用到嘅方法啦。咁喺介紹之前咧，就講下play 場介紹下先啦。咁喺介紹，我會 play 場入邊咧係會講下啲 A 加 set up 嘅嘢，即係比較詳細少少嘅條件式啊，唔一定係必然要有嘅嘢，但係有咗會好少少，但係冇咗又冇所謂咧。喺米洛爾維尼嘅世界嚟講，冇呢啲嘢係冇乜所謂嘅，所以純粹係長講少少，令到你有少少信心啦，信心嘅保證。但係有冇實質嘅作用咧？唔係你冇佢都唔緊要，但係有你會有信心啲啦。
咁點樣簡化揾到自己啱自己嘅 set up 啦？咁一個萬金油嘅 scanner 啦，我自己平時其實永久都係用緊呢個 scanner 噶啦。咁但係呢條片咧用緊嘅方法咧就係用緊一個用緊一個叫做Blazor 嘅網站嚟做一個篩選嘅方法嘅。咁呢個網站咧就比較唔使錢啦。咁條 link 喺度啦，佢有埋個篩選方式嘅。咁呢個交易系統咧係講緊一個雙體突破嘅理論嘅。比較詳細啲解釋。咁如果中意嘅，可能俾20蚊美金你就睇到噶啦。咁咧就係咁啦。咁大概就係延伸內容就係講啲咁嘅嘢啦。咁好啦，咁我嚟做一個示範啦。咁首先咧嚟開呢個網站先啦。你開個 Patreon 啦，咁咧就會有個 set up 噶啦。咁我嘅條件啦，呢個都係唔係樂意為你嘅條件嚟噶啦，少少係。咁唔係完全相同啦，不過比較廣泛同埋好用啦。咁我就喺度開，咁你撳落條 link 咧就已經齊咗啦。咁有少少顯示嘅，咁你撳完呢個 overall 之後咧，你要撳 volume。我自己中意撳 volume 嘅，撳兩下。咁咧你成交量最高嘅嘢就喺前面啦，跟住後面嗰啲就係低成交量啦。咁就係咁啦。咁咧你就係撳呢個 chart 啦，跟住你就會揾到想要嘅嘢啦。咁今次你就睇下有冇啲你啱嘅 pattern 啊，即係你冇咩三角收斂啊、雙體突破啊咁樣嘅嘢，咁你就喺度睇啦。咁啦，呢個又係 W 啦，算W 咁樣啦。咁樣咧，呢個就係趨勢突破啦，有啲斜線啦。咁咧，我哋喺度揾啦。咁你睇下有冇啲啱嘅嘢用啦。其實 so far 而家市況嚟講都係啲波動市況，你要揾啲 VCP 嘅嘢咧，其實比較難啦。嗱，有啦 COF 啦，呢個三頂即係佢嘅 VCP， 不過我唔知個波動夠唔夠窄。AEP 唔差啦，我哋可以睇 AEP 啦。咁我哋去翻Trading View 啦，免費嘅 Trading View。咁你如果冇俾錢咧，你就開一個指標啦，就係開依個嘅。你去我個 Discord 啦，你開呢條 link 啦，跟住就會有個 MM 嗰個 RS Ranking 嘅嗰個指標噶啦。咁人哋整嘅，免費嘅。咁係咪包準咧？唔肯定，因為本身米樂爾嚟嗰個Market Sugar 咧係要俾錢嘅。咁呢個人咧係唔用一個佢自己嘅方式咧寫咗個指標出嚟嘅。咁佢寫完個指標咧，其實最緊要一樣嘢就係睇個 RS Ranking 嘅。點解佢冇 RS Ranking 唔見咗嘅？有啦，見到啦。RS Ranking 呢個88分，咁最好建議咧就係揀啲90分以上嘅嘢。咁呢個而家 Apple 得88分，咁佢會 RS Ranking 係佢會篩選咗啲技術面啊、基本面啊咁樣，做完一個統計之後就有一個分數嘅。咁最少要80分以上啦，咁最好都係90分以上啦。咁我哋而家啱啱睇完嗰隻股票啦，有隻 AEP 啦，我哋試下打隻 AEP 落去啦。咁就睇下有幾多分啦。咁詳情 RS Ranking 點樣用咧？咁就你可能要睇翻米樂爾維尼條片啦。咁到底 RS Ranking 啲分數點樣評價？咁佢冇講嘅，好神秘嘅個指標。咁有人整咗出嚟呢個80分啦。咁睇嚟唔係好好喎。咁樣我繼續揾咯。AEM 咯。AEM 睇過落去唔差，係啦，97分啦。咁EPS 好高嘅，即係全部都係正數啦。咁樣佢有一個，其實佢係呢個 W 嚟嘅。咁佢而家走勢咁樣，你可以值得關注隻股票啦。咁呢個可能就大家嘅 A 級 set up 啦。咁你見到高分數喎，又有 pattern 喎，咁又有雙贏喎，咁樣呢隻咪係一隻唔差嘅嘢，你可以落
擺落關注度，然之後如果佢突破咗之後就可以買入啦，就係咁啦。咁再講多少少啦，之前揾到嘅嘢，雙體突破啦，雙體突破98分，唔差股票。咁而家依度咧就冇形狀嘅，即係冇啲雙體突破啊，冇回踩嘅，或者依度落翻嚟回踩買入做 A 級 set up 咯。明唔明我意思啊？即係而家佢唔係一個雙體嚟噶嘛，佢而家依度係一個斜度，純反彈斜度，冇形態可言，即係佢唔係三個收斂咁樣。咁如果你而家要做 A 級 set up 咧，要點做咧？你要做嘅嘢就係我嘅呢條影片講緊回踩啊嘛，你要回踩到翻呢個 EMA， 跟住 RS ranking 係高分嘅，咁樣就係一個好嘅 A 級 set up 啦。咁當然啦，我唔會咁樣做嘅，我自己中意做突破雙體突破嘅，純粹係一個介紹嚟嘅啫。咁啦，雙體突破啦，三角形啦，跟住有能量啦，跟住有能量啦，突破買入，呢個就係可能係 A 級 set up 啦。好啦，咁講完 A 級 set up 啦，咁你要講下啲點解咁我全部加 A 級 set up 咪得咯？我每次都係交 VCP 啊，有高 RS ranking 嘅股票咪得咯？我做乜要揀做呢啲咩 B 級 set up 啊、C 級 set up 啊？咁其實咧係因為咧，你好似打 poker 咁樣，你個 position 啊，你而家你喺好市況啊，你有好手感嘅時候啊，你應該要容許更多 B 級 set up，你要擴大自己嘅倉位價值。雖然啊，你嘅風險係低啊，仍然細啊。整體嘅 profile 啊，都係由期望值 A 級 set up 嚟決定嘅。但係如果你想賺得更多錢啦，譬如你做 A 級 set up 咧，可能你賺錢係咁樣嘅，可能係咁樣啦，咁樣慢慢上嘅。但係如果你融入咗啲 B 級 set up 啊，喺好市況下咧，你應該係可以咁樣啊，咁樣啊，呢個 ranking 咁樣上去嘅，即係可能呢度係100萬，呢度可能50萬咁樣。你要加埋，你要一開始做 A 級 set up，你呢啲位係應該係做 A 級 set up 賺咗啲利潤先嘅，跟住之後啦賺到有利潤可言啊，你就可以加多啲 B 級 set up 啊、C 級 set up 啊咁樣，令到你嘅本錢係咁向上。如果你淨係做 A 級 set up 咧，你可能會跑輸大市嘅，因為 A 級 set 每個人嘅 A 級 set up 咧唔應該好多嘅啫，可能得3款嘅 A 級 set up，你係有信心嘅。哇！如果你有10種 A 級 set up 嘅話咧，應該就冇乜可能嘅。如果你個人咁勁咁樣，你每組模組有10種，即係你要10乘30，3300個 trade 都係 A 級 set up，你應該都發咗達噶啦。咁樣係啦，咁到底 A 級 set up 你點樣啦？咁你首先最有把握啦，期望值最高啦。咁 B 級 set up 啦，你可能細少少倉位價值啊，咁但係你都要做 trade 啊，咁 C 級 set up 你可能做個觀察啊，咁樣做記錄咯，就係咁樣咯。最緊要就係B 級 set up 咧，B、C 級 set up 係雖然係練習，雖然係擴大樣本，你可以令到 B 級 set up 成為你嘅 A 級 set up 嘅，呢個都係 A、B、C 級，呢個係個精髓所在。咁有時候 C 級 set up 係咩意思咧？有時候係啲細價股，可能3蚊以下嘅股票。咁呢啲嘢流動性低啊，成功率低嘅嘢，你係咪唔買？但係有時候見佢個 setting 好靚喎，咁你係咪唔買咧？你可能買細住啲啊。咁其實有時候買啲細價股咧，有時候會有啲暴擊嘅，可能有一日會 get up 30% 嘅。咁你賺到嘅錢咪多咗咯？咁呢樣嘢係你有時候都係要做嘅，呢啲嘢冇辦法嘅。你要令到自己有時候你個範圍要夠大，好似你打 poker 咁樣。你坐喺前，可能你只係玩呢啲手牌。
大市況夠好嘅話，你應該要做到呢一堆手牌。哇！你原來賺到好多錢咯，跟住你市況又好，你應該要玩晒呢啲咁嘅手牌咯。咁呢啲就係個投資嘅彈性所在啊！即係每個人處於嘅狀態都唔用，你要玩緊咩 set up 咧，你要自己清楚咯。即係咁樣講，即係你手牌啊，即係好似 poker 咁樣，你嘅手牌 A、B、C 分類咁。咁你就咪我玩 A 咪得咯？咁唔得噶嘛！你玩 A 嘅話，你可能會賺少好多錢。你玩 A 嘅話，到最後可能你就係一個打工仔咁樣，你就可能 A，你根本冇賺到大錢嘅。可能你最終回報可能得15% 啊，或者20% 咁樣。但係你要做埋 B 啊，咁你做埋 B 可能你回報有30，你做埋 C 咁樣，你就可能有40% 嘅回報咯。都係咁講，唔係必然嘅，純粹係咁樣解釋啫。咁點樣證明你係 A 級 set up 啊？咁你首先有30個 trade 啦，至少20至30啦。咁你勝率有45% 啦，我建議。咁你有1.5R 啦，就係咁啦。如果你有齊晒呢3樣嘢，而係一個 good 嘅信號咧，咁呢個應該係 A 級 set up 啦。呢個係最少啊，最少嘅樣本數啊。咁最好都係有100個啦，至少。其實20-30個你 trade 1年一定有噶啦，你 trade 夠，我自己做1000個 trade 1年差唔多。咁1000個 trade 你計翻，你當一個 A 食。其實我有自己做1000個 trade 啦，咁我自己應該可能得400個係 A 級 set up 嘅啫，可能冇添，可能300個添，我冇統計過。我之後揾翻個記錄啊，或者之後 revise 下先。咁就開始你嘅 A 級 set up 啦，咁唔係每單都需要贏嘅，你係一個好嘅系統咧，就可以讓 A 級 set up 贏到啦，就咁多謝大家啦。